咩聲？喊聲嚟喎！嘢嘛？你係咪？唉，我真係冇用啦。雖然我哋都唔識，每次見到你都好似，如果有啲嘢諗唔通咧，喺棟大廈。唔該，唔使唔該。你幫我換咗光管。哦，小事嚟啫，你仲要喊啊？唔使啦。啊，係咧，可能我你唔係 Johnny。你好，太太。有你上次有經過我，真係嘅？你點解咁講啊？你又收埋我啲，你唔好入，唔好入，我冇死八婆，唔好，你做死八婆，又係你仆街保安，阿生啊，我同嘈交，有咩事嗱？我你咁鄰居，之但係，喂，你冇，你好撚多事，你冷靜啲先。你報警，係啊，我點解唔？你冇再咁多事，喂，等陣，啊，你咪之前啊，你俾我你唔好講呢啲先。阿妹，就係頭先爭啲同佢，你識？我係問你佢點啊？哦，你果然都知。梗係啦，嗰位太太係唔係，只係我禽獸，即係咁呢個情況，好一窒㗎啦。但係報警有鬼，發現啲警察，如果嗰冇用，我唔想講。